今日係一個 weekend 嘅晏晝，心血來潮過嚟 Camden Town 行下，一出地鐵站，哇！見到人山人海，好熱鬧。唔知平時會唔會都係咁多人潮？向前行呢，就見到有一個 street market，都係賣嗰啲遊客嘅紀念品啦，都係前邊呢檔呢，好似價錢比較平一啲喎，12個有，即係賣10磅銀，睇落都幾好啊！裏邊嗰啲就大部分都係見到係賣 T 恤啊、帽啊咁樣，呢啲咁啊，倫敦周圍都見，就冇咩特別。行翻出嚟呢，見到對面有個 Box Park 喎。呢個倫敦好多地方而家都開咗噶啦，裏邊主要都係賣啲食嘢啊咁樣。咁我哋又上去睇下呢度有咩特別先。咦？但係呢個呢，似乎就麻麻地喎，多數都係十室九空咁樣，唔多鋪頭開，亦都唔多呢個顧客喺度。可能係經濟問題啦，或者地理位置問題啦。呢度望翻出去呢，有一幅畫好吸引我，就係英女王。好耐冇見過咁大張嘅英女王嘅像喺度啦。哇！呢度仲有一張仲吸引。呢3個呢，曾幾何時啊，都係好紅嘅歌手嚟嘅。而家仲有冇人記得佢哋呢？嚟到 Camden Town， 見到咁多年青人，自己當堂都後生咗。睇見呢啲咁嘅壁畫啊，同埋啲裝飾，真係覺得好特別。再向前行，見到有間 Pop Mart。而家潮流興啲乜嘢呢？我相信唔係再係辣布布嗰啲啦啩？有冇人話到俾我知而家係興啲乜嘢啊？哇！對面呢等大廈好靚喎，全部俾啲lantern嘅植物包住晒。哇！呢間披薩好多年噶啦，呢個老闆我認得佢，不過似乎今日就生意麻麻地，仲有咁多披薩剩嘅，會唔會晏啲好啲呢？哇！呢度有啲環保袋，好靚啊，係4磅一個，如果3個就10磅，印滿晒倫敦嗰啲 icon， 都印得幾精美，唔錯。哇！而家倫敦咧堆滿晒呢個韓國嘅食品，非常之受歡迎嘅韓國食品。呢間就賣得唔貴，你睇下嗰啲咁嘅熱狗都係賣4、5磅都有交易。呢條龍好靚喎，原來係一間中國 buffet 嘅裝飾嚟嘅。睇佢個價錢就係13個9，食物呢都係一般遊客啊、西人喜歡嗰啲類型啦。哇！呢度好多鎖啊，我真係佩服第一把鎖掛上去嗰個，搞到而家呢度咁多鎖。你睇對面都係好多人，有冇見到啊？周圍都畫到花呢碌。如果唔識欣賞就話佢花呢碌，識欣賞就話你啲係藝術。咦？啱啱見到前面個水閘打開，有一隻船呢準備要通過呢個水閘。今日真係好彩啦，唔係成日都會撞到，有機會睇到呢啲船過呢個水閘噶。呢條運河呢可以去到好遠噶。照我所知，如果你由呢度行去 Regent Park 都唔係好遠嘅咋。由呢條橋再上翻過去，對面呢應該係最旺嘅。嗱，你而家睇過對面啦，2樓嗰度都堆滿人喺度飲緊嘢。嗱，望落下邊真係可以用人山人海、密密麻麻嚟形容。哇！真係好誇張，全部都喺度食緊嘢，嗰邊都係，呢邊都係。一落嚟呢，就有見到一間阿根廷嘅 steak burger， 呢個都係我中意食嘅嘢。睇個價錢呢，係賣幾錢先？都唔係貴啊，12磅
12個幾都有交易啦，睇落都幾大份添。哦，過嚟呢邊嘅 Yorkshire Burrito 啊，終於俾我知道原來係啲乜嘢嚟啦。原來係呢啲咁嘅好似墨西哥卷嘅嘢，價錢都係10零磅。咁你睇到咧，周圍都有好多檔嘅食物。今日呢檔賣橙汁嘅似乎比較靜啲喎，可能同個天氣有關啊。今日比較涼一啲。睇到周圍嘅食物咧，約莫都係10零磅有交易，呢啲都賣得幾靚咁啊。再過嚟呢邊有啲咁嘅裝飾品啊、帽啊，都係嗰啲大路嘢。前邊呢度咧，如果你買到食物過嚟呢啲地方揾到位坐，都係幾舒服嘅。大家見唔見啊？今日咧 BBC 仲喺度咧做緊節目，訪問一啲網紅店。你睇下周圍都係人，真係好熱鬧，好熱鬧。再過嚟呢度你睇到啦，呢個 market 咧 Campton Market 已經超過50年嘅歷史噶啦，所以真係有翻咁上下歷史嘅。呢度係網絡下邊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就過咗對面馬路咧。咦，呢度咧有一個 Waterside Hall， 咁咧最吸引我地方係乜嘢咧？佢下邊有廁所啊嘛，仲要係免費嘅。咁佢樓上啊、2樓啊、3樓咧都係 food hall 啊，同埋一啲賣裝飾品啊、賣啲手信啊嘅嘢。我哋又即本上去望一望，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係咩歌手啊？好啦，我哋向上邊啊，哇！唔怪之啦，呢度嘅環境幾好喎，望住條河，所以呢度嘅食肆咧就生意比較好一啲，因為個環境比較靚啲。大家仲見唔見到呢度有一間日本嘅茶飲店？呢間都係大牌子嚟嘅。我記得我2年前去京都都幫襯過，都好中意食佢啲咁嘅日式甜品。沿住呢條路上呢，另外仲有啲 food court 嘅。咁橫掂今日都得閒，咁我哋又上去睇下上面有啲咩食先。咦，一出嚟見到都係嗰啲咁嘅世界各地嘅食品都有啲咁啦，不過環境就好似靜啲，就冇下邊咁旺。不過呢度就多啲台啊咁。呢度有間又係食蘭州拉麵啊、點心啊咁樣，樣樣都有一啲啦。睇唔睇到啊？以前呢度要收1磅先俾你用嘅廁所，而家就唔使錢啦。呢度另外仲有一個 Ling Seven， 哇！睇見啲後生仔喺度打台波，同埋碌鈴，搞到我都心癢癢，想碌翻2盤。呢度附近呢，仲有一啲咁嘅新起嘅住宅，不過會唔會好嘈呢？就真係唔知道，要佢哋先知啦。好啦，今日都差唔多啦。我都打算要翻屋企啦，沿住呢條舊路行翻出去，咁咦？但係見到呢度有葡撻喎，啲葡撻嘅款都幾特別喎，同我哋以前啲唔同。咩味咁香嘅？原來有人喺度燒嘢食，呢啲真係 Campton Town 先可以有得睇到嘅咋。好啦，拜拜啦。